但係如果我而家俾個稅單你嗰個，佢唔應該要再補，因為我驚再補就時間慢啲。佢會唔會要再補咧？如果我特別而家俾啱啱嗰個稅單，因為我哋都係啱啱先補啫嘛。係係啊，嗰啲咁要再補，我驚慢啫其實。入境處咧係會見到嘅。係啦。如果真係有新嘅話咧，叫你 update 㗎啦。但係我驚意思 update 申請期間係啊，要時間咯。係咯，我驚佢因為佢有幾封信啊嘛。我驚拖慢咗啫。Jambi lagi ni jam 5.如果報即係公司俾嗰張報稅表都得，報稅單都得。公司，但係又唔夠咗錢，即係證明到有個 tax 咁嘅嘢。冇㗎，佢嗰個係公司俾我。係咪糧單？佢唔係糧單，佢每年都會有張報稅單俾我哋攞嚟報稅。但係人哋要有即係打咗你俾咗錢，電腦係過咗打啲字落去嘅。唔係嗰個唔係嗰個，就係要嗰個咯，有嗰個就 OK。唔係嗰個。係啊。你糧單都冇㗎，你糧單都冇字㗎，佢都係一張電腦講啲出嚟。係啊，糧單都未必受㗎。有公司個名佢未嚟印，得印仔。係冇印仔嘅，因為嗰個純粹係公司報稅話俾我知，我成年出咗幾多錢嗰張紙喎。見緊僱主。跟住呢個時間夾嘅，呢個係報稅。OK，盡量答你。拜拜。我驚緊，我知我俾咗佢，我驚緊佢又再俾我又遲咗一兩個禮拜啫。係啊，佢都係想快。我想 make sure 啲人唔中意翻手啊嘛。咁同我嗰個銀行簿都得嘅，銀行簿你嘅簿仔都得，印翻裏邊有個名，驚佢咧而家未落7月啦。佢使咩連續啊？我補俾你啊！佢即係我有咩要連續嘅，蘇晒咗日子連。而家7名。而家未落5/4得㗎啦。即係總之我 cap 翻我有出糧，我個 page 俾你㗎啦，得咪？係啊。就唔使，因為有啲咧好麻煩㗎嘛，譬如我補借佢1、2、3、4 number 㗎嘛，即係佢啲逐頁唔可以漏㗎嘛，有啲就。係啊。呢個就唔使嘅，純粹我 cap 翻有出糧嗰個日子。係啦。第一頁，咁我俾嗰個你，我做翻去影嘅。而家係填翻去6月、5月、4月嘅。OK，我俾嗰個你，嗰個穩陣啲。即係就算我俾嗰個你都冇嘅，我驚個仔又問唔問。Mungkin nafas. 因為我網上都睇到嗰啲人工，佢寫明係 salary 嚟嘅，但係問題係佢係咁樣操出嚟咧，我唔知點 cap 俾你就爆。即係我哋要 cap 翻第一頁俾，即係。